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要同大家講一個關於華南海盜嘅崛起同埋大嶼山嘅故事。我哋鄭家自從鄭成功抗清失敗之後，就注定與呢一片海域結下不解之緣。如今我哋嘅事業雖然未能延續，但廣州嘅呢一片海或者會成為我哋嘅歸宿。父親，鄭家嘅子孫一定會喺呢一片海域上面延續你嘅事業。鄭建嘅兩個曾孫鄭年福同鄭年昌成為咗廣東沿海著名嘅海盜首領。鄭年福係鄭七嘅父親，而鄭年昌係鄭一嘅父親。佢哋憑藉住祖上同鄭芝龍嘅關係，以及鄭呢一個姓氏，令到好多人認為佢哋同天地會有某種關係。而呢一啲想法都為佢哋贏得咗更多嘅追隨者。大哥，如今分流已經成為我哋嘅巢穴，船隻同埋人手都越嚟越多，清軍點都奈我哋唔何嘅。分流嘅地勢險要，清軍嘅船隻根本冇辦法靠近。但係我哋唔可以淨係守喺呢一片地方，仲要向外擴張。我哋鄭家係海上嘅世家，如今我哋嘅機會嚟啦！你哋呢啲嚟自華南嘅勇士，將會成為我哋水師嘅中流砥柱。自從你哋加入以嚟，黎朝嘅水軍對我哋毫無威脅。大人，我哋不過係為咗活命，先至投奔西山朝。但既然我哋已經係你嘅部下，我哋一定會全力效命嘅。係啊，你劫到嘅糧食同埋財物已經源源不斷咁樣補充到軍中，只要我哋喺度，西山軍就唔會缺少補給噶啦。為咗呢一場偉大嘅革命，只要我哋成功推翻黎朝，統一安南，所有人嘅名字都會載入史冊。不過我哋最近嘅船隻都有俾清軍攔截，損失唔少。只要我哋團結，清軍根本不足為懼。西山朝係你哋最堅實嘅靠山。呢啲海盜雖然靈活，但佢哋冇辦法抵擋我哋嘅火炮。大人，西山軍嘅水師雖然以海盜為主，但佢哋嘅戰術並唔簡單，你一定要更加小心。兄弟們，今日嘅戰鬥唔單止係為咗西山軍，亦都係為咗我哋自己生存。鄭七，再唔撤退，我哋就會全軍覆沒噶啦！唔得，唔可以退。如果失敗，我哋就會無處藏身噶啦。西山朝已經覆滅，阮福映對佢哋趕盡殺絕，我哋唯有翻去廣東沿海重新發展。但係回到廣東並唔代表住安全。而家所有海盜都為咗生存而戰，內鬥已經開始，我哋必須迅速整合力量。既然西山朝已經不在，我哋只能夠先下手為強。由今日起，我哋要建立一個更強大嘅聯盟，唔再依附任何政權，亦都唔再同其他海盜內鬥。各位，為咗結束過去嘅混亂，建立一個真正屬於我哋嘅聯盟，呢份合約就係我哋未來行動嘅根本。呢份合約上面話，各旗海盜之間唔可以互相攻擊，所有掠奪到嘅財產要按規定分配。咁樣嘅條款保證到我哋嘅利益咩？過婆大，你唔通唔記得咗啦咩？過去我哋內鬥成咩樣，清軍就係睇上我哋嘅分裂，先敢過嚟剿滅我哋。只要有規矩，我就唔會破壞。只要呢份合約可以保證大家嘅利益，我哋就簽字。好，由今日起，我哋七家就係一家，呢片海域將會由我哋共同掌控。